就喺個 cliff 啦，喺個懸崖邊嗰度呢，就咁吊塊嘢出嚟咯，吊塊嘢出嚟就瞓咗喺嗰度咯。我睇完之後呢，都會覺得哇，真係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噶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可觀者頻道，你哋好嘛？今日又有啲非常之有趣嘅嘢同大家講一講咯，冇錯，我成日都係咁樣講噶啦。Anyway 啦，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先，多謝晒。好啦，記得有一集呢，我就係講呢個10大猛鬼酒店噶喎，咁今日呢，亦都係10大酒店啊，但係呢，就唔係猛鬼，係我都唔知點樣講好喎，危險癲啊，我應該用個癲字嚟形容啊，10大唔係10大，唔好意思啊，6個咋，6個最癲嘅酒店啊，好啦，聽落去呢，你就知點解我會咁樣講噶啦，同埋如果你諗到邊個字可以代替癲嘅話呢，咁你可以話俾我聽嘅。第一個呢，就喺秘魯聖谷嗰度嘅，咁距離呢一個世界遺產馬丘比丘呢，只需1個半鐘頭車程嘅啫，冇錯，我講到好似賣廣告咁係嘛？好啦，咁呢一度呢，犀利咯，大家可以睇下啲相啊，嗱，我唔係俾錯相你睇啊，你真係見到一啲嘢喺度吊，即係吊住咁樣喺度嘅，冇錯啦，呢啲全部都係酒店房嚟噶。嗱，我冇講錯，係個吊字啊，係真係吊喺度嘅，全部咧都係喺個懸崖邊嘅，應該喺個懸崖嗰度啊，直情啊，咁同埋咧佢係離地啦400米嘅噃，大家400米有幾多啊？大家諗到400米有幾多？係高過呢個東京鐵塔噶。嗱，講緊可能你就咁樣睇咧，你已經腳仔軟或者暈咗噶啦。我諗咧，如果你揾個畏高嘅朋友，你可能話，我俾10000蚊美金你去住咧，有可能佢都會唔制嘅。係咁得人驚嘅喎。好啦，咁你可能問，咦，個 reception 喺邊呢？啲 bell boy 喺邊啊？你真係諗得太多啦吓！你知唔知道啊？如果你要入去呢間酒店住呢，你唔好諗到好似平時嗰啲酒店咁樣。嗱，根據資料顯示啊，如果有住過嘅朋友話俾我哋聽，呢度呢係冇 reception 嘅，同埋冇咩 bell boy 啊嗰啲咁嘅嘢嘅吓，乜嘢呢都係自己一腳踢嘅。應該係話呢，如果你想去到你嗰間房啦，即係你吊住嗰個膠囊啦吓，咁呢你唔係就咁行過去噶，你要爬山爬過去噶，或者你要坐嗰啲咩嗰啲 zipline 啊，即係飛過去嗰啲呢。你一係就用嗰啲，一係就自己爬上去嘅，就唔會話有咩專車啊咁樣車你上去嘅，就唔係話即係同平時嗰啲酒店係好唔同嘅。嗱，你上到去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天空啦，見到雲啦，見到安第斯山脈噶喎。所以如果你本身係有少少畏高或者驚驚地高嘅話呢，咁我就勸你要三思啦吓。嗱，不過咁樣講句公道說話啦，你入到去之後呢，第一眼你可能會覺得吓，唔係啩，黐咗線啊？點解咁樣嘅啊？但係呢，你睇耐啲之後呢，啲人就會話呢，你會覺得個風景係非常之靚嘅，好似喺個天空中咧漂浮緊一樣噶喎，啲人講到嗱，同埋咧你唔好以為佢得一個膠囊啊，好似好 cheap 咁樣啊，其實佢入邊咧算係豪華住宿嚟噶喎，應有盡有噶。佢除咗係喺個懸崖邊之外咧，佢入邊咧你話廁所我都唔知講乜啦。總之你諗到有酒店有嘅嘢，佢都係會有嘅。嗱，雖然日頭咧，你話睇落去啲風景啊，即係你唔望落去下邊嘅話咧，都係好靚噶。但係咧，到夜晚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幾恐怖啊！大家試諗一下，即係你喺一個膠囊入邊啊，咁你亦都知道自己咧喺400尺高空嗰度，咁下邊係乜嘢都睇唔到嘅。嗰刻會唔會係我都唔識點樣講喎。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嗰啲係乜嘢感覺啊？哎呀，不過總之呢，我諗我呢都唔會去住啲咁嘅地方噶啦，因為我都有啲畏高嘅。可能有朋友話：哇，係咪堅㗎？呢個 AI 嚟噶嘛？嗱，唔係 AI 嚟噶，同你講啊，Booking.com 上邊都有噶。一晚2個人呢係要成9000蚊港幣噶，其實都 OK 嘅。如果你咁樣睇嘅話，唔係貴嘅。不過你要自己爬上去嗰嘢就咩啲咯吓。嗱，呢啲都係網上嘅資料嚟嘅咧，可能佢又係真係有專車或者有直升機送你，咁呢個我就唔知啦。如果有住過嘅朋友咧，可以話俾我哋聽嘅。
好啦，跟住就係喺呢個瑞典嘅話叫做 Ice Hotel 啊，哇！一聽個名都知咩事啦，呢一個啊，冇錯啦，就係咧，你你聽落去已經覺得好假啦，成件事係咪啊？冇錯，就係成間 hotel 啦，係冰做出嚟嘅。嗱，我講緊嘅係成間啊，我唔係淨係講緊局部啊，我唔係淨係講緊埲牆啊，佢係咧成間酒店啦、牆啦、門啦、個吧台啦、凳啦，直情咧連個托盤啦，全部都係冰做出嚟嘅喎。咁當然啦，連你瞓嗰張床咧都係冰做嘅。而呢度咧最有特色嘅嘢係咩呢？就係嗱，當你今年去住咗一次啦，跟住你就影咗張相俾個朋友睇，咁你朋友就哎呀，我好中意你張相噶，我下年又要去住先，係冇可能噶啦。我同你講點解呢？因為你住嗰間房咧係唔會再有第二次噶啦。意思即係咧，每一年咧，佢呢啲咁嘅冰房咧，係會有藝術家嚟啦，再一次設計過嘅。咁你簡單啲講啦，即係好似話你溶咗之後咧，佢又再整多一次咯。所以咧，你住嗰間房咧係永遠唔會再出現翻噶啦。咁最重要嘅問題嚟啦，入邊就梗係凍到爆噶啦。據說係零下5度至8度噶。咁你可能會話吓，唔係啩？張床都冰噶喎，點瞓啊？嗱，中國人都有句說話啦，就係唔好瞓地下啊嘛，唔好打地鋪啊嘛，唔知咩背脊咩涼咩啊嘛，係嘛咁，唉，咁你仲更加瞓喺啲冰上邊，唔好玩啦。嗱，咁酒店都唔係傻嘅，佢會為你咧準備呢一個超保暖睡袋啦，同埋鹿皮嘅。嗱，所以瞓落去咧就冇想象中咁差嘅。嗱，呢一句說話咧係上網揾噶，瞓落去冇想象中咁差。咁究竟係好定唔好咧？呢個我就唔知啦。不過其實都好正噶入邊。嗱，咁走廊咧就係發藍白光噶啦，咁房入邊咧全部都係冰雕嚟嘅，每間房嘅主題咧都係唔同嘅，有啲咧就似冰洞啦，有啲似咧宮殿嘅。咁如果季節 OK 嘅話咧，即係你去得合時嘅話咧，你可能仲可以睇到北極光嘅添。咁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如果一生人有機會嘅話咧，都可以去住一住嘅喎，或者有冇去瑞典嘅朋友係曾經住過嘅呢？嗱，喺 Booking.com 上面，係咪睇錯啊？咁平嘅，係咪睇錯咗啊？咁平嘅，頭先個9000蚊一晚，呢個係1400幾蚊港幣一晚啫喎，哇，同普通嘅酒店差唔多喎，可以諗諗去瑞典玩嘅朋友。第三就係呢個 Costa Verde Hotel 啊，有冇讀錯就唔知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如果你好中意飛機嘅話呢，咁你就應該去一去啦。冇錯，睇上去呢，就直情同呢個侏羅紀公園3入邊呢跌咗落嚟嗰架飛機掛咗喺棵樹上面嗰個呢差唔多嘅。嗱，呢架飛機係堅嘢嚟噶，係1965年波音727嚟噶，咁啊改造成呢個套房嘅，仲喺個叢林入邊添。嗱，我上網咧就揾咗個 description 啦，都幾得意噶，寫住話咧，嗱，你行緊雨林啦，聽住猴子聲啦，望到太平洋啦，突然一架飛機喺森林頂上邊，就好似電影墜機場面，但係其實嗰架飛機係可以住噶，你會唔會走去住啊？墜機場面，你會唔會走去住啊？Anyway 啦嚇，咁呢一架咧就頭先講過啦，係真嘢嚟嘅，咁就係咧佢拆晒之後咧運到過去嗰邊咧再重新砌過嘅，所以咧係好大工程嘅呢架飛機酒店。咁呢架飛機咧係抬高咗50尺啦，入邊咧就用呢個柚木裝修嘅，咁完全就唔似係機艙㗎，入邊咧係好豪華嘅，有房啦，有浴室啦，有冷氣啦，仲有露台嘅添，個機翼就係露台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幾多錢先嗱，Booking.com 都有噶，有港幣噶，冇錯，一晚2個人咧就係1605蚊港幣嘅。哦，佢仲要加稅嘅，加多港幣200蚊嘅稅同埋其他費用啊。咁其他有咩費用就唔知啦。好，然之後咧就係 Manta Resort 啦吓。
呢個呢就係海入邊嘅房喎。嗱，我哋上咗高山啦，去咗樹頂啦，而家呢就落海啦。冇錯，就喺呢個坦桑尼亞嘅 Pampas Island 外邊250米啊。佢話咁就喺呢個印度洋上面噶噃。咁水面睇呢就似一間好普通嘅浮屋啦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下邊呢係仲有房嘅。咁嗰間房呢，當然喺水底啦，就係四面都係玻璃嚟噶。咁你行到入去呢，周圍咧都係啲魚圍住你嘅，非常之壯觀嘅。咁啊，呢度有一句好搞笑嘅，寫住話咧，日頭就你睇魚啦，夜晚就係啲魚睇你嘅。啊！咁當然啦，就唔係淨係得啲魚仔㗎，你會有時見到有章魚啊，有八爪魚啊，總之係魚你都會見到㗎啦。咁你可能會話吓，會唔會有鯊魚㗎？係有嘅，不過會唔會游埋嚟就唔知啦呢啲嘢啊。咁唔知道有冇人敢住啦？嗱，如果我去住嘅話呢，我唔會驚鯊魚咯，我會睇下啲罅位會唔會有水滲入嚟，會唔會開始見到自己做乜濕濕地嘅呢度啊？我會驚呢啲多啲㗎，好似即係有時去嗰啲海底隧道入邊呢，我都會周圍及下會唔會漏水啊？不過當然啦，梗係唔會啦，唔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啲價錢先。嗱，佢好多唔同價錢喎，不過全部都係三字頭，咁咪當佢三字頭咯。但係呢啲呢係美金嚟嘅，即係3000零蚊、4000蚊美金左右啦。但係雖然你唔驚佢漏水，你唔驚鯊魚，但係如果有隻好似鯨魚咁嘅物體游埋嚟撞埋嚟，你知啦，海洋入邊好多大生物噶嘛，可唔可以撞爛個玻璃咁就唔知啦。係咪諗太多咧吓？有冇朋友夠膽住啊？好啦，下一個呢就係英國噶喎，我相信一定有英國嘅聽眾嘅朋友噶，你哋有冇話見過呢嚿嘢呢吓？咁好啦，如果你係戰爭片迷嘅話呢，可能你會想住一住呢一度啦。冇錯，呢一個呢係一個反派基地嚟噶吓，就話呢係19世紀尾嘅海上要塞啊。咁你要坐船過去嘅，喺個海中間嘅，感覺上就有啲似嘅一個秘密嘅軍事基地啦吓。總之就唔似酒店嘅。咁雖然出邊睇啦，就好似真係仲係打緊仗咁啦，但係你入到去呢，就成個世界唔同晒。咁就原來咧，佢入邊係有成20幾間房嘅，又有酒吧啦，有天台熱水池啦，有呢個night club 都有啊吓。外邊就係要塞，入邊咧就係豪華酒店嚟嘅。咁你企喺天台嘅話咧，四面都係海啦，就好似喺一個城堡啦，再加個遊輪啦，再加一個秘密基地咁嘅，係咪好似賣緊廣告咁啊？不過你要記得喎，你入咗去之後你就翻唔到，又唔可以咁講。你入咗去之後呢，就翻唔到出嚟噶啦。咩意思呢？喺隔籬冇便利店啊，冇超市嘅。你入咗去之後呢，就要全程投入呢個基地入邊噶啦。咁而家可能有啲戰爭迷就開始想問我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？咁其實好可惜嘅就係呢，佢而家呢係冇開放到預約㗎。2015年開放後營運咗幾年啦，疫情後呢就停咗嘅。以前呢22間房呢，大約就係美金670蚊起跳嘅。咁燈塔房呢就要1700蚊美金㗎。不過而家呢就冇得 book 啦。唔知點解睇到呢嚿嘢呢，好似嗰啲殺人事件嗰啲呢，偵探片嗰啲，通常呢都喺呢個地方呢發生噶嘛。跟住呢就會有個偵探走出嚟話，我知道兇手啦，咩密室殺人事件嗰啲，是否想太多了啊？好啦，我哋上完山下咗海，跟住呢去咗邊度啊？喺個海上邊啦，仲有喺棵樹上邊啦，仲有喺邊度啊？喺個冰入邊啦吓。咁仲有乜嘢呢？冇錯啦，仲爭一啲嘢嘅，就係地底啦。你冇聽錯，呢間酒店呢喺地底下邊嘅。佢個名咧名副其實啊，叫做 Deep Sleep Deep Sleep Hotel 啊，真係好 deep 嘅。你落到去啊，喺邊度呢？喺 Wales 嗰度啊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威爾斯廢棄版岩礦入邊啊，最深呢係419米嘅，
即係話你瞓覺嘅時候咧，你頭頂係一座山，即係個高度咁樣計翻啊。嗱，最特別咧就係同頭先 Sky Lounge 嗰個差唔多嘅，但係佢嗰個就上山啦，呢個就下地啦吓。就係話咧係冇電梯啦，冇 reception 啦，你仲要跟個導遊咧入去呢個礦洞啦，咁行過好窄嘅橋啦，爬梯啦，咁一路向下咧先至去得到嘅，即係都係要冒險咁去嘅，又唔可以話揾命搏嘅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一套電影咧？就係話幾個女人啊，好似係啦，去中意捐地洞嘅，中意爬地洞嘅，咁入咗去之後咧，就突然之間發現原來下邊係有怪物嘅，落去嗰個過程咧就同佢哋落去嗰個過程差唔多嘅。大家得閒可以睇下嗰套嘢，話好舊啦，嗰套嘢好似都成10幾20年前啦，應該啊。好啦，如果你跟導遊啦，跟住佢咁樣行入去咧，你就會見到啦，會出現一啲小屋嘅。咁嗰啲小屋咧，你係唔會 feel 到原來佢喺地底下邊咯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啊，你喺個咁深嘅地底咧，梗係乜都收唔到噶啦，想 send 個信息都唔得噶啦，係嘛？又唔係噶喎，佢下邊係乜都有噶噃，WiFi 同普通酒店差唔多噶。好啦，大家又知唔知道幾多錢一晚呢？嗱，呢個仲有得 book 噶，呢個就係講緊歐羅啊，歐羅就係先唔好意思，撳翻出嚟先，歐羅就係咧一晚350蚊嘅。講緊嗰啲小屋啊，但係如果你想住呢個岩洞房嘅話咧，就貴啲啦，就要係歐羅嘅550蚊一晚噶吓。咁呢啲咧都係主要俾啲中意冒險嘅人啦。咁唔知道有冇朋友咧可能會有興趣去住呢一個酒店啦？嗱，因為我嘅話咧，我都去過一啲窿入邊啦，即係嗰啲山洞入邊啦，即係地洞嗰啲度捐過落去嘅。但係日月落咧，我就有啲不安嘅，即係我會開始驚，乜都驚噶，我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諗呢個我都唔係好得噶啦，應該話全部我都唔得噶啦。唔係，除咗頭先咧，冇開嗰個啦，即係喺個海中心嗰個要塞嗰個咧，嗰個我覺得都穩陣啲。其他嗰啲咧，咩海底咩天空上面嗰啲咧，我諗我就冇呢個福分啦。唔知道有冇朋友有興趣去住其中一間啊？或者你可能住過，話俾我哋聽啦。嗱，其實點解我突然之間諗到呢個 topic 咧？因為咧最近我上 YouTube 咧睇到一個 YouTuber 咧，佢係好中意去冒險嘅 YouTuber 嚟嘅，話人哋勁多 subscriber 嘅，人哋嗰啲咧係成唔知200萬300萬嗰啲嚟嘅，鬼佬嚟嘅。咁佢咧就好中意去探險嘅。咁佢最近咧就去咗一個地方，佢條片就寫住啦，最危險嘅酒店。咁我就睇下咩最危險嘅酒店啦。咁我一睇之下咧，我真係哇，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喎。佢嗰個咧係勁過頭先我哋講呢啲嘅。點解我唔放上嚟？因為佢嗰個唔算係酒店嚟嘅，但係佢瞓嗰個地方咧係真係危險到爆嘅。就喺個 cliff 啦，喺個懸崖邊嗰度咧，就咁吊塊嘢出嚟咯，吊塊嘢出嚟就瞓咗喺嗰度咯。冇嘢 cover 噶，頭先嗰個都起碼有個膠囊啦，即係就好似頭先咧講膠囊嗰個啊，但係冇膠囊啦，淨係得塊嘢伸出嚟咯，跟住你就喺上面瞓咯，你會唔會覺得好離譜啊，好危險啊成件事啊？仲要係佢話即係佢同佢朋友一齊瞓嘅，咁佢話佢成晚都冇乜點樣瞓嘅啦，同埋都幾得人驚嘅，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你可能瞓緊覺嗰時咧，或者啱啱瞓醒嘅時候啦，一望落去就見到已經係懸崖啦，哇！我真係唔敢諗嗰個佢個心情係點樣啦。我睇完之後咧，都會覺得哇，真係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噶，即係會夠膽死咁樣揾命搏噶。我唔知佢係想多人睇啊，為咗定係真係想自己去親身經歷啦？呢個我就唔知啦。不過好犀利咯，我就覺得。但係我咧就肯定唔得噶啦。
好啦，咁順便講一講啦，就係我遲啲啦，最近啦，應該係話隔幾日啦，就會去旅行嘅。咁今次呢個旅行都比較耐嘅，同埋我都想放鬆少少啦，咁所以咧就唔會帶太多嘢啦。所以有可能啦，啲台啦，我會 set 定一啲時間啦，出翻少少重溫咁樣啦。咁希望大家如果你得閒嘅話，幫我睇一睇啦，或者可能你都未睇過嘅，因為有一啲都可能會係比較耐之前噶啦，或者有啲新嘅朋友未睇過啦。Anyway 啦吓，多謝大家收睇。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先，多謝晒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就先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